咁不過咧嗱，你記住一入門口咧，我哋好多時候咧就唔想直對係屋入邊嘅。哦，咁呢個咧就冇一個過渡性，一入門直對自己睡房門就更加就唔好會就更加唔好啦。咁嗰啲穿心煞咧就會容易引到啲人咧容易有心臟病。阿馮師傅又見面啦！咁今日咧都想你幫我睇下呢個小區，因為咧我好多朋友仔佢買咗呢度又住咗入嚟嘅咯喎。係啊，咁我都好好奇佢呢度究竟有啲咩好咧？咁據我所知，佢就好近深圳，近深中通道嘅，係啦。咁麻煩你幫我介紹下啊！好啊，如果呢個地方嚟講咧，借支激光筆嚟用下。OK 嘅嗱，我哋通常揀風水嘅地方咧，一定係咁揀嘅。嗱，前面係望海，後邊係山，即係背山面海。咁我知道呢個五貴山嘅山脈咧好長㗎，係啊係。咁咧就包攬晒成 cover 晒成個呢個地區。咁另外咧，我哋風水學上面嚟講咧，除咗背山面海咧，都好講左青龍，右白虎。咁左青龍咧係代表男人嘅。咁我哋好多時候咧，我哋最好咧就左青龍方咧係要夠大同埋夠氣勢，一定要比咧女嘅白虎方咧較為大啲嘅。大啲。咁我哋好想呢啲男士就可以承擔到成個家庭咧，又或者佢可以創造好大好大嘅事業。咁所以咧左青龍右白虎同埋背山面海，佢呢一個地區咧就有齊啦。係真係。咁同埋我見佢都方便喎，佢有幾條通道喺度。其實咧，我哋除咗海係代表呢個財源之外咧，通道呢啲咧公路都係一啲屬於財源嚟嘅。因為咧，如果冇公路，成個人民嘅發展咧係發展唔到嘅，因為靠得太遠啦。有路就通財。有路就通財，咁所以咧咁多路通過嚟咧，到佢嘅財運都係有個加強嘅作用嘅。咁所以呢個樓盤如果就咁睇咧，我覺得都幾好㗎。係啊。係啊，同埋如果再往大啲嚟睇咧，佢上面咧又可以去廣州啦，東邊又去深圳啊、東莞啊，落邊咧又可以去香港啊、珠海橫琴嗰邊地方。係啊，係啊。所以我就睇啱佢呢個位置。好啊，呢個位置我覺得 OK 嘅。咁如果係嘅，我覺得呢個地方，如果你無論係自住或者投資都 OK 嘅，你睇下有冇啲朋友可能都會適合啦。係啊，咁我哋而家咧大嘅範圍又睇完啦，咁我哋而家就去具體嘅單位睇下啱唔啱個人咯。好。師傅，咁呢個咧就係107平嘅，我就睇啱107平。你幫我睇下呢個風水點樣啊？好啊。嗱，我哋通常咧揀分層單位咧，最緊要入門口呢一個啦，內明堂嘅地方，咁最好就有燈嘅。有燈。因為咧，我哋出邊戶外嘅空間同埋入嚟咧，就其實係外邊同裏外嘅分別。咁呢一個咧，我哋一定要有個過渡位。咁如果有燈咧，就好似有個磁場，有個光源。去將咧出邊唔好嘅氣場、混雜氣場過濾咗出嚟。咁呢個燈要唔要話好似話長明燈係最好？係長明燈係最好嘅。長明係最好。係啦，長明燈最好。咁同埋我哋最緊要求咧，就呢一個入門口呢度夠闊啦，同埋要夠開揚。咁如果有啲咧，我見香港有啲樓咧，係一入門口好近一埲牆或者望廚房、廁所咧，咁呢啲咧我哋係講咧風水嚟講就唔合格嘅。明白。咁樣所以我哋就會覺得呢啲開門口嘅入門口嘅格局係 OK 嘅。咁呢度係 OK 喎，因為呢個燈係交樓標準係有嘅。係啊，發展趨勢。咁同埋喺呢度夠開揚啦，因為通常咧，我哋呢個內明堂人原生嘅位置咧，就係一個人嘅前途同埋前景貴人靠山，都會喺呢一度反映到出嚟嘅。咁所以呢個位置咧好緊要。好好。咁啊，佢夠開揚其實幾好嘅。係。咁另外我就都欣賞佢個廚房啦。咁廚房咧，我哋好多時候咧，我哋都好想咧係唔係全開放式嘅廚房。哦。因為咧，如果唔係咧，入門口嘅氣咧漏咗入去個廚房度，就會變燒咗，就會冇咗，會損失一啲身體嘅能量，特別係對身體腎臟啊同埋心臟會差啲嘅。所以都係有翻個門會比較好啲。係啦，有翻個門同埋有翻幅實牆咯。好。咁有好多時候就有門都好啲嘅，有門有實牆都好啲。有啲如果全部拆晒咧，空間感係好啲，但係就會爭少少。咁到時可以後天嘅風水去補救咯。係啊。咁另外好多時候嗱，一樣嘢好緊要嘅，
我哋風水除咗要揀坐向之外咧，其實最緊要咧，譬如啲分層嘅單位，有時冇辦法係可以影到即係好多好靚嘅景啊。即係譬如話望海固然之好啦，但係啲可能冇辦法望海啊、望泳池都得，望湖都得咁樣。咁如果都唔得底下咧，最緊要咧都要跟翻佢一個戶主嘅出生嘅天干地支，去睇翻佢命盤入邊啲信息。即係翻佢個人。冇錯，有啲人咧係某一啲位，譬如話唔可以冇咗嘅嗱，譬如咁啦，如果生肖屬雞嘅人咧就唔可以冇西方。如果西方嗰個位咧係廚房或者廁所，咁佢就會損失咗嗰部分最主要嘅力量嘅。咁如果生肖係屬虎嘅人咧，就唔可以冇東北方。如果冇咗東北方咧，佢又會失去咗部分嘅力量，就會失去咗某一個元素，嗰樣嘢會差啲嘅。咁點樣係屬於即係有或者冇啊？即係有呢個西方。通常咧，我哋一來就唔好揀啲單位係缺角㗎啦，盡可能就盡可能係正方形、方方正正啦。咁啊，另外咧就盡可能咧揀嗰啲，譬如話你係屬虎嘅，咁東北方咧間屋嘅中心點嘅東北方就唔好係廁所或者廚房。廚房。如果係咧就會爭啲嘅，咁樣。咁所以呢個咧就係靠命盤去配合一個我哋叫分層 apartment 嘅單位，點樣去篩選一間優質嘅屋啊？係啦。係啦，咁揾 Ivan 師傅真係啱啦。同埋我想同你講咧，原來呢啲傢俬啊、家電啊，個發展商係送晒俾你。哇！咁好抵喎。係啊，10幾廿件都有。好。係。國內啲單位係咪可以呢啲係叫咩飄窗啊？呢個係露台。露台。咁呢個單位咧，佢係長露台嚟嘅，我都好中意啊！你睇。而且佢好闊。我見人哋好多國內我啲客叫我嚟睇嘅單位可以係咪可以拆出嚟定點㗎？可以啊，可以封窗。係。亦都可以留翻佢咯。如果封窗嘅就入邊嘅空間會更加大。咁樣係咪會好啲啊？都係好嘅，冇問題嘅。我哋主要嚟講，你封完窗，你啲窗可以打翻開㗎嘛。係啊，可以。咁一來空氣流通啦，二來就你始終個生活感空間大啲係好啲嘅。都舒服啲喎。睇下啲房間啦，啲房間其實都唔細，呢度係3房2個衞生間嘅。正常我哋香港最受歡迎嘅則咯。咁主要就係3房同埋2個廁所，其實都夠用嘅。呢個其實係一間房嚟嘅，我問過發展商啦。咁佢收樓嗰陣時，佢就會留翻呢個窗俾我哋自己去封窗。咁你就可以做翻間房。都唔細嘅呢個，我都幾中意。呢個就主人房。好。床都送啊！床都送啊？係啊，衣櫃啊。咁整體嚟講，其實都好大啊，因為佢都好似係送，同埋咧，只要床頭上面冇一啲橫梁紮住咧，其實就合格㗎啦。呢個佢到時候係冇嘅，交樓標準。燈呢個咧冇乜所謂。燈就冇所謂。係啦，燈咧最主要咧提一提大家，啲燈咧盡可能唔好擲到鋪床。點樣？嗱，譬如咁樣睇啊，而家你上邊2盞燈啦，呢一套燈咧，我哋叫擲住鋪床。係啦，咁擲住鋪床咧，咁會影響嗰個人嘅身體，擲邊度就邊度會痛或者會唔舒服，容易有病變嘅。佢比如有盞燈放喺呢度啦，我隻腳唔擺喺度得唔得？可以嘅。都可以嘅，係啦，咁樣盡可能就避開佢。我明白。如果唔係咧，啲風水上邊都可以有啲化解嘅，咁樣。咁呢一個咧就叫唔擲住啦，因為去咗床尾呢一套燈，所以就唔關係啦。咁樣，咁呢啲都唔緊要啊。燈嘅嘢其實佢都係你自己裝嘅啫嘛。係啦，阿師傅啊，咁呢個算唔算係橫梁啊？如果呢度唔瞓人冇問題。如果呢度嚟瞓人，咁你唯一係啦。如果瞓人一定要瞓到最入啦。咁瞓到啱啱半撚坑咧，就擲住嗰人，咁嗰個人咧就會影響大啲嘅。又係要化煞嘅。我明，即係如果咧呢個係橫梁嘅話，就要瞓到最入，就會係好翻啲。係啦。但係如果瞓到一半或者係咁樣又就擲住佢啦。OK。係啦。好。明白。咁都唔緊要啊，都可以化啊，係可以化嘅。係啊。咁另外譬如話呢啲咧，我哋房門對廁所門，我哋會覺得爭啲嘅。咁我哋通常咧就會用一個後天嘅方法，做翻一個布簾，落地布簾，將呢個問題化解咗就得㗎。或者植物。
係啦，可以布簾加植物就可以化解咗呢個問題。好。咁另外佢都好啊，因為走廊其實咧，你會發現如果間屋咧全部閂晒門，走廊咧係長期都係好難見到陽光嘅。咁有啲單位如果走廊好長咧，聚陰嘅能量會強啲，咁會影響咗呢啲人嘅身體狀況嘅。明白。咁所以如果走廊上邊呢條走廊唔算長啦，夠短啦，咁同埋咧佢好在就有2盞燈，你哋都可以咧成日開去將個能量調和翻陰陽，咁就會有好嘅效果啦。好啊，今日又多謝 Ivan 師傅啊。好，咁我哋睇下仲有冇其他單位去睇下。好啊，Ivan 師傅，咁呢個咧就大啲嘅一個單位，就係116平嘅，佢可以做到4房2個衛生間，同埋有2個露台喎。所以咧，我哋超中意啊！不過我都帶你睇下呢個風水。好。一入門就係房嚟㗎啦。整體嚟講都 OK 嘅，主要你到時咧睇後天嗰個設計師點樣幫你擺位啦。咁咧，如果喺個窗台做書台咧係冇問題嘅。咁如果窗台做瞓咧，咁我哋要加延伸佢，就好似先嗰個問題咁啦。就唔好咧嗰個橫梁擲住咗自己。瞓深啲。係啦，一係瞓深啲，一係咧上邊個橫梁咧就做闊啲，就蓋過個人，就唔好淨係蓋住身體某一個部分。如果唔係咧，就會容易唔舒服同埋病變嘅。好，咁另外咧，我哋呢啲戶型咧，其實佢就好受一啲香港人或者較為大小家庭歡迎啦。咁不過咧嗱，你記住，一入門口咧，我哋好多時候咧就唔想直對係屋入邊嘅。咁呢個咧就冇一個過渡性，明白，亦都好難咧去做得好好嘅。即係對住呢個走廊係咪唔係幾好啊？係啦，對走廊我哋會做得爭啲，咁但係佢咧就未係最嚴重嘅。如果最嚴重咧就係一入門直對自己睡房門，就更加唔好啦。咁嗰啲穿心煞咧就會容易引到啲人咧容易有心臟病，係會差啲嘅。咁如果其次好似呢一間咧，都係有個叫做補救嘅地方咧。一來佢唔係真係直對個主人房門啦，而係佢真係亦都擺翻一幅畫喺度，係會好啲係咪？係啦，擺幅畫喺度，咁咧通常係擺翻畫，擺翻幅有寓意嘅畫，咁啊會令到嗰件事情咧就大幅減低。咁呢個寓意都係跟翻自己嘅，跟翻一間屋本身嘅坐向同埋嘅嗰間屋嘅五行去配合嘅，所以呢幅畫就唔可以立亂掛啲好普通嘅畫啦，即係要有風水師去調教，好有講究啦。咁但係呢啲屋都好受歡迎嘅，因為佢有2個露台，有南北對，可以做南北對流啊。係，咁呢個都幾好嘅。係幾好啊？係啦，生活上邊嘅便利度都好高。佢廚房都好大。係，OK。咁另外啲睡房其實基本上而家內地嘅樓咧都做得幾好啦。嗱，頭先我講咧話擲住鋪床咧就係呢啲啦，咁樣係啦。係。直擲，咁呢個情況點樣瞓會好啲咧？嗱，如果我哋通常如果咁樣嘅情況咧，我哋會將呢一個角，我哋一係咧就做翻圓佢。做圓佢，令到佢個氣流冇咁速。另外咧，掛翻啲相應嘅風水物，例如綠地錢啊，一啲金屬嘅某一個數嘅銅錢數，掛上邊，亦都係將佢係可以化解咗呢個煞嘅。明白，即係掛喺上邊。掛喺條邊度？掛喺邊度啊？係啦，咁樣。咁呢個情況，我瞓出邊定係瞓入邊好啊？咁嗱，如果冇嘅咧，就會變咗擲住，你擲住邊度，邊度容易痛啲。如果你擲住膝頭哥，即係譬如身體咁擲啦，成條啦，咁咧你可能某啲部位可能成日就容易受傷啊，或者係唔舒服，或者係好難醫。脆弱啲咯。係啦，脆弱啲，好難醫嘅。咁啊，做咗化煞嘅效果就 OK 啦。係啦。咁樣，其餘就係譬如床頭燈啦，咁呢盞就唔係交個標準冇問題啦。咁床頭燈就唔好直接射住喺個人度啦。啲床邊嘅燈都係啦。係呢啲係示範單位嘅啫。係示範單位打燈光效果冇問題嘅。咁其次就最緊要咧，夾翻咧，譬如張書台係邊一個小朋友嘅一啲佢嘅文昌位，或者係啲貴人位。咁咧小朋友喺無論係呢個學業上邊。因為佢都要貴人㗎嘛，佢嘅貴人就係考試嘅考試官啦，又或者係啲老師咁樣，咁所以咧小朋友其實都要貴人同埋文昌，咁啱翻佢啲位就得㗎啦，咁樣。
嗱，呢鋪床都係。呢鋪床咧都係有咁樣嘅問題啦，咁都係有啲要化煞嘅效果要處理嘅，咁樣，咁就整體就係呢間屋係最大係呢個問題咯，啲房，其次都合格嘅，係啦，咁都設計得好靚啦，設計得好靚，同埋佢啲房啊空間都好大嘅，都大過啱啱嗰間。咁如果有人先講，譬如橫梁嗰一紮頂嗰啲化煞咧，其實都係揾啲裝修專業人士，都好簡單就做到嘅，咁所以唔需要太擔心。係啦，咁樣。咁我哋嗱主人房啦，主人房又講啦。嗱，我哋通常咧廁所沖床咧有2個準則嘅。一個就好似呢度咁，廁所呢個方向沖咗你鋪床度。呢個咧就輕微嘅，唔算係最嚴重嘅。最嚴重咧就直頭係個馬桶直接係對住鋪床。咁咧如果直接對住鋪床咧，就瞓喺呢一邊嘅人嘅邊一個位置沖到咧，就邊一個部位會差啲嘅。咁樣。咁所以呢個都係要注意嘅地方啦。咁我可唔可以又喺度加個簾啊？你可以加個簾啦，長期閂門啦，植物啦，都有好多風水相應嘅化煞到嘅。不過我又想問啦，呢度邊有位置掛植物咧？植物咧唔一定係掛正喺呢度，可能掛喺側邊呢啲位。掛側邊。呢啲位。或者放喺度。近門嘅地方就得㗎。放喺呢度。主要係用植物嘅生命能量咧，去將嗰個污穢嘅氣咧做一個轉化同埋過渡，係咁嘅原因咯。咁好多嘢。咁基本上都 OK 啊！我發現大陸即係內地好多樓盤，啲樓都係比香港個設計係比較好啲，可能就空間問題。咁始終香港嗰啲樓係細啲，所以有時一啲位會難用啲嘅。咁風水嚟講，我哋都有時會難擺啲嘅。係咁，呢個小區又合格喎，怪唔知咁多朋友住喺度咧。咁我之後我都會再睇下，再夾翻，再睇多啲咯，係啦。冇錯啊！好，咁今日都多謝晒Ivan師傅啊，辛苦晒，我下次再約你啊。好啊，OK。